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思思，今段片就多咗個架啦，咁因為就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介紹兩本簿，首先就呢本先係裝住卡布嘅，睇下呢個嘢先，等陣先啦。咁就影住個架先，呢度係之後咁樣咯，真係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咁首先就呢一張啦，係啦，下邊日本卡嚟嘅，係啦，日本啦，日本 focus，係啦，就係呢張啦，成日 focus 唔到啦部機，之後仲有呢張咁。花露露 Cosmo 同埋頭先嗰個嘢嘅一個合拼啦。係啦。咁因為日本嗰個啲機台咧就已經有復活咗嘅花露露，所以我哋咧咁所以我哋就中咗張卡啦，就係呢張啦。花露露。就算係復活花露露 focus 復活花露露嘅 R 卡啦，係啦。喂，太近啦咪。呢個復活花露露嘅 R 卡啦，係啦。咁呢個發啦。咁就530分㗎啦。你做乜嘢啊 ？focus 啊？OK。呢一張啊。係啊，其實 focus 啦。其實我 focus 啦。咁我故意唔 focus 住嘅。係啦。之後就呢一張 short。係啊，花衫啦。focus。我知啦 ，focus 緊啦。你拎開又點 focus？OK。focus 咗啦。咁就 focus 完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暫時嗰張細卡啦，係啦，暫時。之後呢張係咁唔好意思，因為我真係咩啦。要 focus 緊我哋，係啦，因為好煩啦，因為我就 focus 唔到啦呢部機，因為呢部機係校唔到高啦，係啦。之後呢一張細卡就係橫嘅，係啦橫㗎啦，咁就係呢張。唔好意思，有啲雜音請見啦，因為我屋企就播緊呢啲歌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呢個亦就係有個樣 focus 啦 ，focus 咗啦已經，因為真係 focus 唔到啊，咁就希望大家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播歌啊。真係好嘈啊細哥，咁我而家已經咁就下一首歌啦，繼續唱，咁就唔好意思。咁第二張啦，日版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之後仲有 Cosmo 呢張，呢張，係啦，咁我啲日版收穫就係咁多啦。咁就擺落去架度啦，係咯。因為就呢啲卡就比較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廣告啊，因為就停唔到啦，我哥瞓覺嘈住人嘅。咁其實佢係音樂嚟嘅，真係擔心。咁就呢張啦，呢張。咁我要睇下佢點 focus，咁我就唔咁個架就咁樣啦。呢度 focus， 呢度等先啊。focus 咗啦，咁就係阿葵呢張咯。呢張算啊，我呢度。金框啦。係啦，咁就第三帶。咁我就擺呢度啦，係啦，咔，等一陣，繼續。咁就唔好意思，啱啱就喺個隔離耳邊就嘈嘢啦。我哋屋企嚟㗎呢度。係啊。呢度。
咁呢張魚女嘅金框啦。咁真係唔好意思，啱啱就 cut 咗片啦，因為啱啱就有嘢喺耳邊嘅。唔係啊。中咩啊？呢張？你介紹幾張算啦？哎呀！你介紹幾張算啦 ？Focus。你今日介紹幾張算啦？咁咧？咁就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咁 Mia 個樣啦，條褲啦，哎呀，夾翻低少少啦你夾翻低少少啦，唔係咁樣。唔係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佢就係第幾彈咧？咁就第4彈嘅。真係。真個睇到喎。咁之後仲有嘅，大家唔使擔心啦。好難喎。呢張啦。唔好意思，有個嘢晾住咗。咁呢度晾住啦。北大老鷹呢張。等一陣。情人節啦，北大老鷹嘅情人節啦。咁啊，你唔叫佢小鷹啊？北大老鷹嘅，叫佢全版算。咁呢張呢？就係小梅嘅 Angelic Sugar。Angelic Sugar。其實呢張呢，就係紙。係紙嚟嘅，就係紙皮卡。咁就係紙皮卡。紙皮卡。因為就係爛咁，所以就係紙皮卡啦。因為我已經知道係紙皮卡啦，一買翻嚟。咁未啊，好耐啊。咁買翻嚟就係10幾20蚊㗎啦。10幾20蚊，你同佢吹打。咁呢張呢，就係吉芝奶風嘅。吉芝奶風。吉芝奶。喂 focus 唔到啊！你太近啦。真係唔好意思啊 ，focus 唔到啊。得啦。係啊。咁就係吉芝奶風嘅。吉芝奶風嘅呢張。入學服。唔係入學服，我估係冷衫喎，但係。咁大家睇下係咪冷衫？就係呢個 Sophie， 咁之後就係 Holly 嘅，Holly 嘅。咁就今次就係星光啦，係啦，星光啦。我哋一齊睇下。都冇乜星光。我哋一齊睇下佢係咪 Holly。喂，都係唔好太品牌啦，你真係太近啦。咁咧？光之啦，光之。之後仲有一張光之，咁其實我畫咗2鋪光之。咁呢張光之啦，呢張咯，係咯。咁其實我要扶住個 cam， 如果唔扶嘅話咧，會好咩嘅。呢張啦，呢度。咁其實咧，呢度係比較少。喂，咁呢張咧？呢張 Cosmo 嘅 Mana TV 係同人吹嘅。係啦，咁就吹咗，咁就好靚啦。咁所以我哋吹翻嚟。雙子喎。係啊，咁大家睇下雙子啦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就有個朋友喺度啦，咁佢隻手啦，但係咪事？雙子。咁就仲高雙子啦。啦。咁之後啦，星光咧，唔好意思啊。唔好意思，你夾翻低少少。其實你唔係啊，你可以較少低部機。1.3，我覺得1.0好啲。1.3 OK， 咁你前呢個 cam 啦。你平時都冇咁多卡㗎，你冇扮香之情咁多張卡啊。之後呢張咯，呢張1 set 嘅啫。咁咧，今段片我咧就係 part 1啊，大家都見到。咁咧，下段片再見，拜拜。